Hello，歡迎嚟到 Kel Sir 歌唱教室啊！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中年好聲音4咧，Kel Sir 點樣去分佈而家嘅36強係啦。咁 Kel Sir 咧就會將呢36個隊員咧參賽者咧分做4隊係啦。咁我會分做咧比較危險嘅隊伍啦，跟住第3啦、第2啦，同埋最好嘅10位選手嘅咁樣嘅係啦。咁分做4隊啦，咁就我哋由比較危險嘅一啲參賽者，我會覺得比較危險嘅參賽者開始講起啦。咁首先呢，講咗戴面具嘅藝人先啦，咁就我會覺得呢，白羊君啦、白眉鷹王啦，同埋呢個貓女郎呢，都喺我呢個比較危險嘅一個隊伍，我會覺得係啦。白羊君、白眉鷹王呢，就係比較冇乜驚喜啊。即係把聲唔係太獨特，跟住唱歌穩定嘅，但係去到最後40強唱得穩定嘅歌手呢係太多啦，係啦。咁但係要有獨特性，同埋要有驚喜，同埋要有好豐富深厚嘅感情呢，我覺得佢哋兩個呢都未必做到嘅。係啦，咁跟住貓女郎咧就係調翻轉，感情我覺得有，但係唱功上係啦會差少少，啱啱團戰都聽到佢嘅少少瑕疵啦，跟住有啲音準唔係咁準啦，會覺得佢控制把聲咧係會爭少少，咁呢度咧我會覺得佢都係會係一個比較危險嘅一個組別係啦，跟住咧有邊個咧？有黃毅輝啦，輝仔啦。咁雖然佢係我朋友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佢喺呢個中年好聲音咧個發揮一路以嚟咧都係爭少少啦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佢會戥佢擔心嘅呢一度係啦。跟住有邊個咧？有陳日璇啦，陳日璇就一路以嚟冇乜驚喜啦，穩定，但係四燈咁樣，咁但係會覺得又係冇驚喜，好容易會好似原唱咧，咁呢個歌手咧就我會有啲戥佢擔心，因為勁嘅人好多啦，前面係啦，跟住有呢個楊家龍啦，我記得佢唱李香蘭同埋時間都去哪兒了咧，都係好差唔多 type 嘅歌，跟住嗰個表現都係正正常常、平平穩穩，但係冇乜驚喜啦，同埋都係嗰句啦，有勁過佢嘅選手有好多，會覺得係啦，即係會覺得好過佢，即係佢哋唔差嘅咧，去到36強嘅選手一定唱得唔差嘅，咁但係就會覺得未去到太好啦，係啦，跟住有邊個呢？有呢個謝訪益。係啦，應該讀啱啦，今次謝訪益，咁就覺得佢之前2首獨唱嘅歌個穩定度都爭啲啦，係啦，連穩定度都未去到嘅時候呢，咁就會戥佢擔心嘅，係啦，咁但係最新唱團戰嗰首歌呢，反而嗰首歌個穩定度好啲啦，咁樣，咁希望佢之後嘅穩定度 keep 到呢，咁佢就會冇咁危險噶，咁但係暫時我都係擺佢喺一個比較危險嘅一個組別，係啦。跟住就有朗尼啦，係啦，朗尼都係冇乜記憶點啊，即係聽佢唱歌，而家我要諗翻佢唱過啲咩歌啊，個記憶點唔係太多嘅時候呢，就會覺得佢個獨特性爭啲啦，可能或者個穩定度爭啲啦。黃卓樂啦，咁就好有啲記憶點就係因為佢之前攞2燈啦。咁但係之後就有個大爆發攞咗4燈，但係其實攞4燈個表現其實相對其他嘅參賽者嚟講呢，我覺得都唔係話特別好嘅咁樣。團戰嘅時候就拍到企鵝人呢一隊勁人啦，咁所以就其實我都係嗰句，擺邊個落去佢都做到佢做緊嘅嘢嘅時候呢，就會有啲擔心嘅，又係等佢係啦。跟住麥曉東啦，同埋錢偉豪啦，呢2個又係唔係好記得佢哋做過啲咩嘅，係啦，唔係好記得佢唱過啲咩啦。同埋錢偉豪就記得佢團戰嘅時候又係再唱呢個 Crystal 啦，跟住做一個soft 嘅擔當，因為鄭仲豪同埋呢個科亞高巴呢2個就鬥 rock 噶嘛，佢就係比較 soft 翻少少嘅一個男聲啦咁樣，咁但係 soft 嘅好多人都做到啊嘛，係啦，變咗個獨特性又係好容易會冇咁多嘅，咁所以我就會擺佢喺一個比較危險嘅一個區嘅組別嘅，係啦，好啦，跟住講下呢個第3嘅
組別啦。我會擺邊個呢？有呢個獅子王啦，係啦，咁呢個係面具人啦，咁就應該大家都知佢係邊個噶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佢把聲好聽啦，佢嘅 storytelling OK 啦，佢嘅語氣感係 OK 啦，咁但係佢嘅歌種咧太窄啦，只可以唱一啲好簡單嘅歌，同埋個音域唔係太闊嘅歌，係啦。佢低音好聽，中音好聽，高音少少就開始緊把聲，係啦。咁呢一度如果克服唔到嘅話呢，咁我相信會有啲歌呢，佢就會唱得唔好啦。同埋佢有時啲唱功上有啲問題，就係譬如團體戰嘅時候，佢會喺一啲唔應該唞氣嘅位唞咗氣啦，咁樣去偷氣，但係只不過團體戰更加唔應該犯呢個錯，就係因為佢只要唱好嗰一兩句就 OK 噶啦嘛。咁但係嗰一兩句你都聽到佢會喺一啲唔應該唞氣嘅位吸咗氣啦，咁樣嘅時候呢，即係分開咗一成個詞語咁樣咧，分開咗喺個中間嗰度唞氣咧，咁就會唔係咁好嘅，係啦。咁我有時我都會咁做，特別係我唔熟啲歌嘅時候，即係譬如我自彈自唱，跟住駐場唱好多歌咁樣。咁但係我如果要練好一隻歌去比賽嘅時候，我都會盡量會減少呢一個唞氣喺兩個字之間唞氣嘅一啲情況，盡量減少咯，係啦。咁但係呢度都聽到佢團戰嘅時候，聽到佢有呢個感覺嘅，咁所以就希望佢之後會好啲啦，係啦。跟住有邊個呢？有豬豬啦，係啦。豬豬我覺得佢音色靚啦，知道一啲有音樂感嘅，咁但係太多勁人啦，即係太多比佢更加好嘅歌手會覺得，咁但係佢而家攞咗個免死金牌嘅，我見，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佢係個團戰係唱得特別好嘅，佢嗰首歌係啦。跟住有元帥啦，元帥就技巧咧好好係啦，但係我點解擺喺第三梯度就覺得佢係比較好容易好 show off 咁樣嘅唱法啦，之前上你啲嘢講過啦，咁樣。咁所以會唔係咁討好嘅對我嚟講，咁係一個主觀嘅感覺啦，咁所以擺咗佢喺呢一度係啦。跟住有呢個科亞高巴啦，科亞高巴我覺得喺佢同唯一比呢，我覺得我中意唯一多啲嘅係啦。科亞高巴呢，佢啱啱唱嗰首 Crystal 嘅時候呢，佢輕嘅部分麻麻地嘅唱得，去到 rock 嘅部分又唱得冇話鄭仲豪咁好喎。係啦，咁變咗我會覺得佢喺中間嘅時候，佢之前唱 I Just Call to Say I Love You 嗰啲係幾好嘅，即係好表演啊，跟住係幾好嘅，即係菲律賓人咁一定唔差嘅。咁但係係咪講到話好好呢？好有 surprise？我又覺得暫時冇一個咁嘅表現嘅，我會覺得咁，所以我就擺咗佢喺呢一個位置嘅，係啦。咁跟住就到呢個彭子嘉啦，係啦，彭子嘉咧，我記得我有喺現場聽過佢第一首歌咧，嗰個好似我等到花兒啊，就係幾好聽嘅，係啦，唔差嘅，係啦，嗰個穩定度好高啦，跟住係 OK 嘅，咁但係團戰係扣好多分，團戰嗰次就真係個拍子又入快咗啦，跟住喺 first 嘅時候個穩定度都麻麻地啦，咁樣樣，咁所以我就覺得佢會唔會係之前高估咗佢少少呢？咁樣，所以我而家擺咗佢喺呢一個位置嘅，同埋好似唱嚟唱去個歌種好似都係咁上下咁樣，好難有太大嘅驚喜，暫時聽落係啦。跟住就到呢個梁郁新係啦，應該讀啱啦，今次梁郁新。係啦，慘慘人咁樣樣，係啦，就唱慘情歌，跟住比較多哭腔咁樣樣，係啦，咁要跳出呢個框框咯。如果要繼續落去嘅時候，係啦，都有少少獨特性嘅，咁但係其實好多啊呢一種歌手。係啦，咁但係佢都幾慘，即係望佢個樣都覺得慘咁樣嘅，係啦，都幾過癮嘅咁樣嘅唱法。咁但係如果佢可以跳出個框框，即係慘得嚟可以個 layer 多少少嘅話呢，咁就會好啲啦。係啦，跟住就到呢個黎若雪，係啦，黎若雪啱啱團戰都唱得幾好嘅，我覺得，即係喺呢個我自己好欣賞嘅呢個許雲妮。唱完第一句嘅時候，佢接住唱第二句嘅時候呢，
冇一個太過遜色咧，已經好勁噶啦。我因為許雲尼我覺得好勁啦，一陣我會講下啦，係啦。咁我會覺得已經係幾好噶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即係勁人好多啦？所以我暫時擺咗佢喺呢個位啦。跟住仲有呢個馬浩然，我都係擺咗喺呢個位啦。一樣嘅情況係其實整體上唔差嘅，好多嘢都做得好好咁樣。咁但係相對有更加強嘅人，我會覺得係啦。好啦，跟住咧就到第二隊咯。第二隊我覺得係有邊個咧？就有呢個游淑晴係啦。游淑晴咧，我覺得佢如果以唱功計咧，又係頭五名嘅，係啦，頭五名教科書級。我之前都出過片，我話佢係教科書級嘅一個歌手嚟嘅。咁但係咧，我就係覺得唔知點解聽佢唱歌咧係會覺得悶嘅，係啊。有感情嘅，但係就係好似 prefer 咗係就係嗰個感情咁樣，係啦，即係會覺得佢係抒情歌好聽啦，跟住做一啲聲音嘅控制嘅時候有爆發力，亦都做到所有嘢咁樣，咁但係就係冇乜驚喜帶到俾我會覺得係啦，即係我比較要求高可能係啦，即係個獨特性冇乜，同埋唔係好記得佢把聲係啊。係啦，唔好記得佢把聲，但係所有嘢係扣佢唔到分嘅，真係係啦，就係一個咁嘅歌手，係啦，所以我擺佢喺呢個第二隊嗰度，係啦，或者第一隊尾咁樣咯，係啦，就係咁。跟住咧就講下呢個戴毅，係啦，戴毅咧其實都唱得幾好嘅，佢係一個DJ 嚟噶，電台 DJ，佢把聲好聽啦，要演戲語氣感，所有嘢都做到，但係都係嗰句，要勁嘅人係有更加勁嘅人啦，咁所以就擺咗佢喺呢個位。好啦，跟住有雷小雷，係雷小雷又係把聲好聽，音色好聽，但係好似唱嚟唱去嘅嗰個歌種都係嗰一個 type 嘅感覺，係啦。要跳出個框框咯，覺得佢係啦，咁但係把聲好，個樣都 OK 咁樣啦，係啦。跟住可南啦，又係幾好啦，整體係一個歌，即係一個歌手嘅一個應有嘅實力噶啦，已經係啦。咁唱到嘅歌款應該都幾多添，咁但係勁嘅人有好多啦，都係嗰句啦，就係所以擺咗佢呢個位啦。好啦，跟住就有呢個陳旭培，係啦，陳旭培聽佢兩首英文歌咧，我係覺得值得擺佢喺第一隊嘅。咁但係咧，啱啱團戰又真係跌鑊跌得太犀利，個手放開唱得麻麻地啦。係啦，嗰個穩定度都麻麻地，咁唔知係咪真係得英文歌得呢？咁去到唱廣東話得唔得呢？咁樣咁，所以我就擺咗佢喺呢一個位啦。跟住有許美琪啦，許美琪係唱得好好嘅，佢之前有一首歌係好似音樂劇咁嘅，大家都好記得啦。咁樣咁就唱得好嘅，咁但係我會覺得佢係比較封頂嘅表現啦，係嗰個。嗰首歌佢可以攞到幾高嘅分數，咁但係佢未必首歌都做到咁，我會覺得係啦。咁除非佢每一首歌都可以令到人哋喊晒咁樣，因為佢自己都成日喊噶嘛，係啦，唔知可唔可以感染到人哋，可以首歌都令人催淚呢？咁就如果傳染到出去呢，咁可能都係一個黑馬嚟嘅。好啦，跟住就到伍奕偉啦，伍奕偉我覺得都係好穩定。好穩打穩紮嘅一個歌手嚟嘅，咁但係暫時佢唱啲歌又搞氣氛啊，成日佢都 OK，即係證明佢又可以唱一啲慢歌啦，又可以搞氣氛都 OK 咧，我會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手嚟嘅，咁所以就擺咗佢喺呢一度啦。好啦，跟住最後咧就講 Kel Sir 覺得最好嘅10個選手啦，咁樣，咁就有我由。好唔好講下我自己覺得最好嗰4個啦，咁樣係啦，講咗唔講，但係唔講嗰4個先，唔好講嗰4個先，係啦，我由其他我排名不分先後啦，我又唔想話呢度已經排晒點樣，係啦，我就講鄭仲豪啦，鄭仲豪就啱啱受 Crystal 太過令我覺得有驚喜咧，即係個記憶點好高，係啦，唱 rock 跟住成個 Guns N' Roses 嘅主音咁樣啦，係好少見咁樣嘅歌手，咁但係會唔會就係遲啲要唱其他類型嘅歌嘅時候，即係你知要呢個比賽係會唱好多歌嘅時候呢，可唔可以 keep 到呢 keep 到嗰個新鮮感呢？咁樣咁就期待下係啦。
咁跟住有蔡文區啦，蔡文區就第一首歌我會覺得令到我覺得好聽啦，李宗盛嗰首啦，跟住去到最佳損友嘅時候，佢帶隊帶得好好啦咁樣樣，咁所以我都覺得佢係擺佢喺呢一個位置嘅。咁但係你話係咪會好有驚喜嘅一個歌手？我都會覺得戥佢有少少擔心嘅。咁但係暫時擺咗佢喺呢一度啦，係啦。跟住有唯一啦，唯一就哇啲假音好好聽，我發覺佢唱國語歌好聽過唱廣東歌，唔係唱英文歌喎，係啦，唱英文歌反而我又覺得有啲瑕疵，可能之前個狀態麻麻地啦，咁但係佢唱英文歌可唔可以揀啲有假音嘅英文歌呢？係啦，有 R&B， 哇好正嗰啲 R&B 一轉音啊嘅時候呢，佢嗰首我的歌聲裏好好聽，係啦。如果佢自己唱晒成首歌，我相信都應該會幾好聽，係啦。咁但係就要睇下佢可唔可以練到好聽啦。你知佢練一首中文歌都要時間咁樣啦，係啦。好啦，咁跟住呢就有呢個蔡密哲，係啦，都唱得好好嘅，整體上係好難扣到佢分嘅一個歌手咧，即係要咩有咩嘅，都真係啦。但係個音樂感係有啲信息啊。許雲尼真係我擺佢，我講明先，許雲尼一定係我嘅頭3名噶啦，係啦。咁但係蔡密哲就係弱少少嘅許雲尼，即係音樂感弱少少，跟住唱功其實都唔差嘅，係啦。咁但係我相信都弱少少咁樣，係啦。好啦。跟住就到范子睿，係啦，范子睿都好聽㗎。其實佢唱歌第一首歌我記得係唱呢一個又係李宗盛嘅歌啦，唱得幾好嘅，係啦，係講嘢嗰啲位爭少少啦。咁但係我聽到佢去到團戰嘅時候，有啲 rock 聲啦，做到嘅嘢好多啊，即係好容易會帶到驚喜俾人。應該係一個好有實力嘅歌手嚟嘅，都係。咁所以我擺咗佢呢一個位嘅，係啦。跟住仲有邊個呢？有呢個卓悠燕，係啦。卓悠燕呢，就啱啱首呼吸有害呢，就睇到佢好似唔係咁啱佢唱咁樣。咁但係你之前聽夜夜啊，會聽到佢爆發力啦，同埋佢之前唱咗首英文歌，等咗10幾個鐘都唱成咁呢，都係好勁啦。咁樣你會 feel 到佢係一個好有重炮手啦，好有爆發力嘅一個歌手咁樣。咁但係會唔會得個爆字呢？咁樣就要遲啲聽埋落去先知啦。咁都知道佢玩過呢個中國好聲音啊嘛，咁都曾經係周杰倫隊好似，但我係冇睇佢啲表演，即係都係睇翻佢嘅資料啦咁樣。咁但係相信係一個唱得嘅人，所以我都擺咗佢喺呢一度嘅，係啦。咁跟住就係講下最尾4個啦，應該。係啦，咁最尾4個咧就係剩低嗰4個咧就係 Kelsey 覺得最有 potential 嘅4個歌手。首先講下 Nelson 先啦，係 Nelson 我嘅朋友啦，鄭家星啦，你唔可以話佢唱功係最好，咁但係佢好有觀眾緣啦，呢個其一啦。觀眾緣係真係非常好，因為係我見我影片好多人都喺下邊咧去討論佢嘅唱歌啦，咁樣同埋會欣賞佢啦，咁樣樣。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即係做一個歌星係啦。咁呢個係其一啦。咁同埋佢把聲好獨特啦，係啦，好厚啦。咁但係雖然之前有時有好重鼻音嗰種感覺呢，要試下可唔可以間唔中搣甩下佢，間唔中有嘅會好啲啦，好過每一句都有咁就唔好嘅。咁但係間唔中有，間唔中就搣甩下少少呢，咁就做到啲 layer 咧。咁相信可以又係行到好後嘅一個選手嚟嘅，我覺得係啦。跟住呢，就有呢一個企鵝人，係啦，企鵝人大家應該都知邊個啦。好好啦，即係第一首歌古巨基嗰首歌唱得好好啦。雖然第二首歌個難度我覺得冇乜太得，唱綿綿嘅時候係冇咁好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佢嗰個實力係好嘅，係啦，佢嗰個 storytelling 好，個技巧好，同埋好最近而家嘅歌手
嘅一個 standard 啦，即係佢雖然係中年好聲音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佢係好近而家嘅流行歌手嘅一個唱法啦，咁樣，咁所以我都會擺佢喺呢一度嘅，即係頭四名咯，我覺得佢係啦，企鵝人我係中意嘅，係啦，跟住咧就有呢個尹景純，係啦，尹景純咧就嗱，我自己主觀咧係中意好欣賞，點解呢？因為佢係好獨特把聲，即係佢可以男做到女咁樣。咁但係我客觀上呢，我又覺得好似香港又真係冇乜一啲咁嘅歌手。香港係唔係好中意呢一 type？即係內地就有周深啦咁樣樣，係咪？咁有啲外國都有啲歌手係咁樣啦。咁但係香港又好似真係冇出過一個歌手係好女性化，又好爆紅喎。香港有冇呢？真係諗唔到喎，咁樣係啦。咁但係會唔會佢係第一個呢？咁樣唔知道啦。同埋佢聽佢唱歌呢係幾有 surprise，同埋做到唱功好好啦，先可以咁樣同佢。其實講嘢把聲係唔女人嘅，一啲都好男人好 man 嘅。咁但係一到唱歌嘅時候可以咁高咧，有啲似黃鄭俊仁嘅感覺啦。係，我都係嗰句係啦。黃鄭俊仁又係好高音，佢又係好高音嘅。佢黃鄭俊仁就 man 少少，佢嗰個聲咧就真係哇，成個女人咁樣樣。係啦，咁就幾特別嘅，我會覺得係啦，咁所以我都擺咗佢喺頭四名嘅，我係幾中意佢唱歌嘅，我會覺得之後會帶到俾更加多嘅驚喜，俾同埋佢都好有經驗啦，玩過星光大道啊嗰啲咁樣，係啦，好啦，跟住咧就許雲妮啦，講係啦，許雲妮咧，我覺得我係直情想揾佢教我唱歌嘅，係啦。即係佢嗰個音樂感好好啦，唱功好，聲音控制好好啦，係好多嘢嘅融合，嗰個語氣感好好啦。之前聽佢完全因你嗰個 jazz 版捉嘅 groove 好好啦，捉個 touch 好好啦，語氣感好好啦，所有嘢咧都係好正，我覺得係，我覺得係我係想揾佢教我唱歌咁滯噶啦，係啦，我係覺得係冇。即係身為一個音樂人呢，冇乜嘢扣到佢分，同埋係好有 surprise 俾到我嘅。咁所以我係暫時喺中年好聲音四呢，我係比較中意佢嘅所有嘅演繹嘅，暫時係啦。咁唔知期待下之後唱啲咩歌會再 surprise 到我咯。係啦，呢個係啦。好啦，就係咁樣啦。咁今集呢就講到呢度啦。唔知大家呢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大家討論下，大家頭四名嘅歌手會係邊四個啊？或者係咯，你講下會唔會同我好唔同呢？咁樣樣係啦。咁每個人都好主觀嘅，呢啲都係我懶客觀咁樣嘅一個分析啦。咁樣樣係啦。咁我主觀都有少少，我都有講咗我少少嘅主觀感受啦。咁樣，譬如元帥點解擺佢第三隊呢？明明唱得即係我都話佢唱功好咯，咁但係就係有啲位我會覺得麻麻地咁樣咯，係啦。點解游淑晴唱得好好啊？唱功又係超好嘅，有時就係咁樣咯，即係一個感覺係會覺得好似好悶咁樣，係啦，或者冇乜驚喜咁樣樣。雖然唱功好好咁樣。就係咁樣啦，所以係啦，呢度就係我嘅分析啦。咁如果中意我嘅評論呢，記得呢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你嘅頭四名係邊個啦，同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記得撳埋啷啷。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